係啊，我同你嗰陣時喺呢個同事，我唔覺得你好奇喎。即係我平時即係我做緊嘢，我就好奇嘅。因為我自己 Finish shower. I just finished shower. Laundry done. 做咩咯？因為有冇約出嚟見下㗎？嗰陣時太忙之後都冇嘅，好少。都知道佢係就唔好阻住佢啦，你中意一個人。但係我嗰日訪問張文同重點咧就話，你哋拍戲嘅時候咧，就有啲苦啊，出嚟探下班嘅。有，係咪啊？係啊，我哋啱啱朝頭早去跑步，去行山嗰陣，咁啊成班。其實咧，我覺得我哋呢行咧好得意嘅，即係可以維持好多年嘅喎。但係話人好熟又唔係嘅，即係可以好多年都覺得啊，有一個合作啊，又識㗎呢啲人咁，呢個關係，我覺得都幾打通就係啦。鹿鼎記係40年前喎。係啊，鹿鼎記就係啊。咁然之後中間就冇合作啦。中間有，佢好同時人。電視又。楊家將都已經係楊家將嗰個算唔算係密切嘅合作啊？算，我同佢係最即係我哋剩翻佢一個啫嘛。係。咁我哋係咯，我哋係我同佢即係六郎裏邊，我同佢就係最密切㗎啦咁樣。咁所以但係嗰陣時就好趕咁嘅，我記得日以繼夜拍嘅，嗰套劇攞出嚟打仗啊，我記得嚇。台慶劇係。咁我問嗰度之後咧，就係要等佢出嚟電影啊。電影又有啲咩合作咧？都有啲嘅。咁佢係係啊，都係英語。有一兩部，即係你話。其實每次見翻嗰個感覺係點？唔係好似見翻個拍檔咁啊！即係我直係我同我細佬都係同細佬係啊，即係個關係都係咁嘅見。咁但係即係一見咧，又好似冇嘢可以做。咁尤其是你哋需要做戲啦，係咪好熟悉對方嗰個做戲嘅方法？即係好似一見到佢咁樣做，你就知啦。即係嗰個默契係有嘅。我相信係㗎啦，因為我相信嗰個大家之間嗰個關係嗰個默契係建立喺我哋啱啱開始嘅電視台。定嘅做到咧，大家好合拍。而家係啦，每一次大家一齊做嘢，好似又唔使點傾喎。而家唔使傾啊，會唔會傾啊？譬如呢個我想咁喎，或者你做完咗之後嘅好唔好咁啊？會唔會㗎？我就未遇過佢有咁嘅要求，我要咁啊！我未遇過。你會唔會要求人啊？用咗你拍嚟，幾多唔會嘅？係，從來都唔會嘅。係，因為以前我哋拍戲都試過，有啲前輩係會話：你呢度咁樣好唔好？我試過嘅係，你呢度咁樣好唔好？或者咁樣講好唔好？你係會唔會？你都唔會同人講嘅。當然咧，通常我都會係，不如大家睇下先啦。咁然之後睇下導演嗰邊又覺得有咩唔好，或者要改，或者要加，我哋先再。兩位都好偏師高嚟喎，即係我以為係有好有要求嘅演員嚟嘅喎。我自己多啲啦。啱啱想講係啊，即係唔好開口壞啲啊！我好少因為我會要求自己多啲咯。但係如果個戲係即係大家有個 rapport 咁啊，即係如果你係呢個自己難，你都覺得唔錯啦。但係對方係做到唔係你嘅要求，你有嘅要求㗎，咁點都係唔好玩喎。我唔會要求佢，我會覺得可能佢係咁咯，佢個 character 係咁。我就唔會用我嘅睇法加落佢身上，因為如果係咁嘅就可能佢亦都未必第一佢未必接受到，或者佢覺得我唔係咁嘅喎。但係你哋兩位講喎，我諗你都會聽下吧。我會咯，唔會講，因為生活啊，即係今日，即係你問呢個
個問題，你都 expect 下佢可能係咁，係啦，咁但係你都要繼續落去㗎。咁所以嗰種生活，我覺得先至係電影或者表演需要。同埋我覺得呢樣嘢應該導演做嘅喎。不同嘅概念嚟做。有嗰啲新嘅導演，可能佢嘅經驗唔夠佢哋多嘅時候。即係我成日都想可以做呢啲導演。但係不如講下唱歌啦，劉柏欣曾經咧就係所以其實我喺個過程裏面，我覺得我係享受緊喺嗰段時間發生嘅。但係我就好獨立，我自己會將表演即係演戲、唱歌會攞翻個平衡。我一日有時我哋而家轉入去講下電影啦，咁樣講梁家衞。有啲人咧個諗法覺得咧，梁家衞咧成日御用嘅演員咧就係梁朝偉，其實唔係嘅。王家衞第一套戲《旺角卡門》咧就係用咗劉德華。但係好奇怪，你拍完咗呢套《旺角卡門》之後咧，就《阿飛正傳》再同佢合作，即係佢就冇合作啦。咁出邊又有好多説話啦，係嘛？唔開心啊！究竟係點解？可能我
能我嗰陣時嘅工作啊，嗰樣嘢都要有個即係唱歌啊咁，所以幾難咯。即係我有同事佢啲拍機話，咁可能嗰陣時我自己又有經紀公司合兩個之後，哇咁就少咗，咁少咗自然我都覺得即係會有一啲。你係中意都係要有 schedule 嘅所有嘢，即係譬如你話俾我聽幾時開工幾時。其實我都等得嘅，我都等得嘅。咁但係有時可能即係呢個始終係啲嘢，而家我等下即係都得，我係驚我變咗係啊。咁所以冇咗即係自己自主嘅就要好啲。不過可能近年我又諗過咁嘅，再揾你啦。咁 Where's Tony 啦？你同王家衞嗰個時長係咪長啲咧？即係你走一段時間，係真係有輪要簽咗佢公司先嘅。你收之後個王家衞我嗰時點樣？即係將來有一件我唔知道嘅嘢可以畫到出嚟。咁我其實嗰時我自己同佢一齊合作，覺得佢係點啊？我覺得佢係好有自己睇法，同埋因為我啱啱開始同佢一齊工作嘅時候，我差唔多慢慢都佢嗰個公司，咁喺度傾偈啊，咁佢又講下分享下啲音樂啊，又分享下啲書啊，大家睇下。咁我嗰時覺得大家對好多嘢嘅睇法好一樣，同埋我唔知咧，我 get 到佢嗰個我心裏面諗嘅嘢，我可以有一個影像喺我腦入面出現，即係佢講我就知道係咩嚟嘅，即係我會 visualize 到係點嘅。咁所以我覺得咁不如合作。即係如果Tony 咧，王家衞手上佢要完全一個導演嘅專業，你因為你唔介意去等佢，或者佢係點樣去俾到你？可能你用好多次咁樣，你唔介意咁樣嘅 Andy 可以問，但我就唔得㗎。我唔可以係咩都唔知，你就我叫你好似跟住，咁我唔知，我唔可以，我都得嘅係，我都得，你可以，我都得嘅，即係我希望佢係幾容易話呢個嘢話，即係佢要咁樣，即係但係即係所以兩位嗰個睇法係，如果你作為一個演員咧，係導演要我哋點樣，我哋點樣？我又唔覺得佢經常係咁嘅，喺開始嘅時候佢係咁嘅。如果而家拍嘅其他嘅導演都可以，佢要求你點樣，你就會因應佢要求去做。我有時都會有好多自己睇法嘅。都睇我哋嘅收入，但係如果佢認為唔好嘅，我都會 compromise 嘅。Andy 咧，我都係喺我好少按 set 嘅時候太多嘢講。因為始終嗰段時間都係其實係攞嚟拍戲㗎嘛，咁所以要討論嘅或者要傾嘅可能喺前邊。而家有冇時間響之前傾㗎？因為咧，我哋都經過一個年代咧，係你知㗎啦，係嘛？即係嚟到先至係做乜嘢嘅，而家唔可以咁㗎啦。如果今次不過我
我今次嘅經驗就係我會前一晚傾咯。前或者係排之前傾好啲，但係前一晚我一定會傾。傾好晒聽日，喂，呢個場係俾佢爆咯。咁然之後傾好晒，聽日去到現場唔使傾。你都係差唔多。Andy 其實咧，當初你話參加訓練班咧，你係有一個好大嘅心願咧，希望做到點嘅。我上次同你傾又係咧，即係傾咗係都話，究竟係但係你我出年準備，佢哋會有要俾啲師傅，咁我就算再快啲，師傅未知啊，我唔知道我自己演唔演或者即係劇本睇咗先 ，OK 咗先，先至係諗卡，你諗下先，你自己睇啊。全身嘅咧，佢係即係有個喺6個跑，就淨係見個樣或者手嗰啲都已經要6個鐘啦。係啊，見晒身咧，見晒身成12個鐘。即係我記得聽朝8點鐘要爬，我喺內地，即係要上山，咁我就要今晚食完飯就坐車去先，然後喺location就化到等佢哋嚟就開始行上山開工。我想你我唔得，我而家嗰個戲係嗱，你一講你都記得大隻佬啦，係咪先？係會永遠留喺人嘅心中。如果俾你
佢就係咗佢嗰陣經濟我真係講又冇晒手機。我試過一次嘅，因為我同黃飛鵬個天下無雙嘅時候，咁呢有一場係講我哋即係其實大家要送別嘅，即係一路都唔捨得，一路食到大家好。好難繼續落去。我哋講翻啲套金手指咧咁樣，但感覺上咧就係梁朝偉嘅角色，因為係反派，幾時反派咧係比較搶眼。而劉德華嗰啲咧就係一個廉政公署一個主任，當時嘅問題好多。咁如果話搶眼係梁朝偉咁樣。跟住你有冇諗過？其實我都想做呢個角色。而家做咗呢個角色，我從來對劇本都冇乜特別，我要做咩？最快都可以咁樣。我點睇喎？點解會揾兩位都20之後再拍劇咁？知唔知點解？點解導演會有咁諗法？我諗呢個都係一個賣點嚟嘅。咁我覺得即係之前有成功，咁我諗當然冇一齊合作。咁我相信呢個都係一個賣點嚟。角色分俾點樣話俾你聽？我將來嘅我會睇嗰啲因為都係有一個真實故事睇法改編創作，咁我俾咗個故仔我睇，我睇唔到我講，呢個好似同埋都幾得意啦。我可以做呢個好相信話俾你聽，係啊，就以前我間度就係嗰陣時話佢睇下中意做邊個，嗰時佢一嚟佢就講佢做邊個。上次咁樣睇你睇啦。佢嗰個呢一個人十幾年真係忠誠於一樣嘢，咁我都幾似。兩位咧係一個好長情嘅人家嘅客氣啦，對你嘅工作咧，對你嘅愛好真係好長情。點樣去咧？係咪你哋根本就係一個咁嘅人，還係即係可以揾一聲我同佢行好耐好遠。但係我真係有時我真係好怕咁多人嘅場合。家庭中意鬧，我係中意鬧，我係中意直來直去嘅。好似就講呢個係互相遷就，互相尊重。Yeah. What's that? 就咁樣，即係以前佢哋喺唔同嘅地方，我哋
Oh my god, 25 minutes. Cutie, so cute. Cute, cute, cute.